起步啦，就10:40啦已經。好，起步呢度係啦，昂坪360總站。呢個彌勒山後邊，彌勒山，彌勒山。哇！今日啲風吹晒啲行。跟住我哋就行呢度，而家係啊，行呢度入。喺度入啊！各位有情嘅朋友啊，講講今日嘅行程啊。咁今日有少少問題咧，我哋就唔去影呢個壁畫啦。呢個壁畫要落咗下邊吊車站下邊嘅。咁個壁畫就係有機會你哋自己嚟講啦，係咪喺個就喺嗰個位嘅啫？嗰個唔喺嗰個位。咁所以我今日就都唔喺嗰邊起步啦，就嚟咗呢一度起步，呢度叫志道橋。咁我哋志道橋點樣行呢？一陣間我哋喺度兜翻上去救援徑，去轉車站嗰邊咧，就上呢個山嘅啦。啊，咁上咗山基本上今日條路線咧就落多過上嘅。咁我因為上嚟咁高咧，都有翻咁上下高度啦。咁我哋上咧就上100零米，落幾百米咁樣啊，就落嗰度咧有一段咧就比較斜啲，咁但係咧就都明顯嘅今日上條路啊，就唔係太難行嘅，就3星嘅啫應該就。咁啊落到下邊咧入翻引水道之後咧，我哋就打橫行，跟住落去深灣，跟住行古道咧出翻去大澳。咁大致上咧都係咁上下嘅啫嚇。咁啊不過問題呢邊個山咧就比較少人嚟啦。咁我哋今日特別個景色就好靚嘅，因為落山嘅時候咧，就望到西蓮花塔啊，海啊，咁我哋海景咁的確唔錯嘅。咁我哋就唔講咁多嘢啦，留翻啲時間大家慢慢行啦。咁我哋只可以喺度影兩幅相嘅話，就我哋就起步啊。咁咧跟住我行1點鐘轉翻入去裏邊喎嚇，呢個係有啲巧妙嘅。啊，咁我哋影幅相先喺度。影完相出發啦。都要介紹下喎，華仔啊，呢個幫手嘅華仔啊，偉哥啊 ，A 輪啊 A 輪啊，大家知㗎啦，輝哥咧，輝哥嗰度，輝哥上山，平哥，全啦，嗰邊，全咧邊度啊？全喺度，全有風，全喺嗱，咁啊啲有我哋嘅喺度攞記住啊，咁我哋出發啦。起步啦喎！喺嗰度入，嗰度入，嗰邊入原來。張記啊！張記。好。好，喂，咁啊，接翻加油徑去360嗰個轉車站啊！哇，咁快到啦，行快到啦，係啊！好，我哋去嗰位啦，轉向站啊！好，呢度過嚟嘅，好後邊。行咗3日。好。好啦，繼續啦，今日行有城啊！咁呢度啱啱係鳳凰徑、彌勒山郊遊徑嘅交叉位。好，呢邊咁啊，呢度郊遊徑上嚟嘅，郊遊徑上嚟嘅。OK， 跟住上啦，嗰個轉接站，就有上緊嚟啦。好，睇睇。後邊嘅纜車，大佛，好。機場啊，遠處係屯門啊，可以，我影咗先，我影個呢個井喺度啊，咁樣，好上去。
好呢個好，回頭一望。靚啊，機場啊，好啦，轉向站，好咁啊，由呢邊上嚟嘅，好嗰邊，好呢個中間彌勒山，好好靚啊風景，好嚟呢度去睇下風景呢度，好呢度咁樣。哇！呢度犀利，港珠澳大橋呢度。OK， 好啦，去到呢邊，好啦，跟呢個上呢個啦，陰地就咁一定冇㗎啦，喺對面。係老鴉嘴啊！有風有地。哦，啲路況咁啊！好。佢哋去緊呢個啦，就嚟到嗰個老鴉嘴啊！我係咁嘅，嗱，我哋由呢度落嚟嘅，有個轉向站，上個天梯，跟住落去呢度轉車站，一紮人喺上邊啊，唔落嚟啊！好，跟住咁樣，好啦，或者望出去睇睇啊，機場啊，三跑啊，哦，見到個尾。下邊就係港珠澳大橋呢度，係咁啊！繼續上，好啦，老鴉嘴啊，前邊，哦，睇睇啲風景，好，回頭望一望佢哋，過緊嚟呢度，由轉車站過嚟嘅，唔係轉車站啊！纜車嘅轉接站，回望啦佢哋啦。OK， 好，彌勒山，好啦，中間天壇大佛，好啦，一紮群山，姜山啊，觀音山啊，好啦，呢度就係老鴉嘴啊。清音石啊！好啦，佢哋繼續啦，上呢度。當當聲啊！當當聲喎。係啊。隔離嗰嚿真係唔同啊，實晒冇聲音嘅。好啦，啲隊友過緊嚟啦，呢度。你跟住咁嘅路況。去嗰個西蓮石塔，哦，係啲斜落嘅路，我落到去啦，有隊友揾緊路啊。OK， 即係話呢個山頭過嚟，呢個山頂過嚟嘅路況係咁嘅，小心啲行啦，要好斜。繼續，有隊友落咗下邊啦。好啦，呢個過嚟嘅路況，唉嗱，我哋師兄過緊嚟啦，啲隊友仲喺山頂啦，唉唔捨得落嚟啊，好，好呢度繼續，呢度咁啊，港珠澳大橋，我哋呢邊落嚟噶，唉隊友喺對面啦，好嚟到呢度一堆有啲石，好啦，咁樣佢哋繼續落咗去啦。有咁啊，呢個好特別，四方方咁樣，哦，有呢個過嘅，好，企咗上嚟望落去，隊友行到前邊啦，好，呢度，我有聽書㗎。嚿石，兩隻牙都明。先個位落嚟嘅 ，OK， 轉落嚟啲風景係咁嘅，好，咁啊呢度咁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啊落，有一隊友又去咗對面山啦，好，好落咗呢個山谷嗰度啊，
師兄仲喺呢個位啊，中間位啊，兩隻牙嗰度啊。好，到嗰度啦，再轉過呢邊都係呢個景。好，唔嘢啦。好，呢度放咁嘅，係呢個過嚟嘅嗱，橙色衫個師兄嗱，我哋由嗰個轉360嘅轉運站啊，嗰個過嚟嘅，好。係，嗰位師兄嘅中間嗰個石頭就係西蓮石頭啦，下邊啲引水道，係啦，呢啲啊象山獅山嗰啲。好，嚟呢度，港珠澳大橋，路況咁啊，好啦，有啲到咗啦，下邊呢嚿，中間嗰個西蓮石塔，犀利犀利。好，隊友落緊嚟啦，咁啊12:57，咁啊嚟到呢個西蓮石塔，好轉翻過嚟。有一段抹嚟咗㗎啦，係有一段㗎啦。我諗你要等少少時間先至匯合到最後嗰段。我家姐你哋喺嗰度。好啦，再近少少呢個位。你都係由山頂落緊嚟啦，差唔多啦。哦，嚟到呢度大丘啊，西蓮花頭，又再近啲啦。好嚟啦，好啦，呢個大石啊，大石，大嚿石，哇！呢度就係啦，哇！要跳過去我要。係下邊嗰嚿影上嚟。跳過去，好呢度影埋先，大嚿石，好影到去，好咁樣嘅，好，哇，好回望翻去，哦，啲隊友落緊嚟啊，上面嗰啲。好，喺呢個位大丘啊，咁噶。馬小姐，慢慢嚟啊。哦，呢個就係西蓮石塔。啊，呢啲石容易行啊。係啊，又可以望到。下面冇啊。又係幾得意㗎。呢個大平台。師姐部機先得啊！好，翻個石頭。好啦，say 聲 hello 啦。呢後邊啊 ，hello 呢度上邊 ，hello 得啦。邊位啊？邊位？哇！個太陽搽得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好。唔該，師姐師兄。好啊，亂影24啊，好石頭啊。哎呀，要排。過嚟。
即係個窿哎呀，屌你攝住一行。個窿入口又做到大嘅入口。條隧道喺度啊！你冇嚟過，佢唔會話俾你聽㗎。咁喺喺度啊嘛。哦，離開呢個位啦。哦，喺呢個石嘅出邊，哇，好大嚿啊，好大嚿石呢度。西蓮花塔。哦，咁啊落翻去呢個位啊。好，呢度。哇！蜜蜂啄住我，哇！好，咁樣嘅啲怪石啊！哦，有呢個花塔落嚟嘅西蓮花塔。好，轉翻過嚟啲路況，咁樣落啊！引水道。哦，嗰個花塔啊，石頭啊，去到呢個位，好攞引水道嘅，回望翻，回望翻個石塔，喺嗰度，花塔幾遠，離開個位啊，好，呢度落嚟嘅，上面落嚟嘅。有隊友上面啦，望麻麻咁啊喺呢度走嘅，打卡睇下望下風景先呢度，咁咪可能住呢度落去噶啦，出翻呢個引水道。呢邊落嚟啊，上面有個大石頭啊，隊友喺上邊啊。好，走啦，出翻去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呢度啲風景啊，幾急佢落得，引水道喺嗰邊，捲出嚟嘅。咁啊呢度呢啲。燒到咁樣啊！跟住呢度有絲帶，咁啊呢度落咗去引水道，到呢個位，好啦，過翻去，好啦，完成啦呢個隻。即係咁樣打橫個。哦，出到去啦。呢度要過間啊！小心啊！哦，我哋呢度過嚟啊，落嚟嘅。咁我哋從上面呢個西蓮花塔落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呢度走啦，出翻去啦，去東澳古道。呢個位，回望哥石塔喺上邊，我哋走啦，出翻去大澳啦。出翻大澳仲有6公里啊！好，全部啲引水道係咁啦。我呢度過嚟嘅，我睇下呢啲水務設施。咁嘅1963啊，呢個。隧道，供水隧道，我過翻去呢度，出翻去東梅古道，影一影，正話經過條壩，好，走啦，過嚟嘅，好啦，出翻去大澳啦 ，OK， 指住啦，呢度東澳古道，好啦，出翻去啦，好，到啦，咁大澳啦。4點10分鐘到呢個新基橋，好啦，今日行晒啦。好，大澳水鄉。